因為我一對啦，咁跟住呢度嘉賓4個人嘅，咁我要俾到阿 King 啦、阿 Jace 啦、阿安仔啦，同埋阿超峰啦。你好，麥 C AllStar， 你好，林 Sir。哇，唔好叫林 Sir。林 Sir， 係咪請食飯啊？係咪食即係食乜嘢啊？你請我食噶啦，乜都得啦。喂，我想問你哋，我其實咧嗱，你哋啱啱派咗首歌咧，專業失戀30年咧，其實就啲播咗好多啦，跟住大家都開始熟啦。但係我都大家醒唔起係喎，原來你哋一路咧都係冇唱啲純嘅情歌。一路由你第一首慢慢落去，都係好多唔同嘅 message 啊！好混濁係嘛？唔係冇混濁，應該係好時代嘅，即係全部都係同時代即係掛鈎嘅咁樣啦。其實咧一路以嚟 C AllStar 你哋揀嘅音樂啦，你揀嘅內容啦，唱嘅主題啦，其實係咪你哋一路都想即係決定係做呢樣嘢？哦，定係因為阿簡阿伯即係你譬如經理人啦，或者間唱片公司啦，你 set 咗個方向 C AllStar 就應該係同時代要唱出大家而家時代心聲地點？點解一路都冇唱情歌嘅咧？我諗一開頭其實阿簡嗰個角色好重要。佢做一個領航員，咁大部分嘅時間有好多嘅框架啊，都係佢去 set 咗，跟住我哋4個喺入邊去玩咯。咁但係而家慢慢去到第6就嚟第7年，咁我哋開始都 involve 多啲去一齊去建構嗰個架咯。同埋當時我哋都其實想唱社會嘅嘢，即係大家都會，即係你哋都認同嘅，都會傾下嘅。咁係啦，咁到而家就開始，我哋覺得會唔會有啲情感嘅嘢可以釋放出嚟咧？係啦，即係講社會都講得好多啦，不如做個情歌碟咁啦。OK， 咁但係今次個情歌碟係C AllStar 幾位話。真係未試過喎，即係 even 天梯其實都唔算係即係大愛啦，係好歌頌即係愛呢一樣嘢，但係就唔係話即係你男一來或者用唔同嘅方式嘅愛情，唔係嗰啲啦。咁今次呢一個我知你專輯嚟緊咧，全情歌啊嘛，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前情情歌，係你哋諗嘅，定係又係阿簡嘅框啊？我記得呢個計其實係我諗年幾前都有傾過啦，阿簡有提過呢樣嘢。即係同我哋講話，其實出再之前嗰張專輯之後，佢話其實我已經諗定下張專輯要做啲咩。我記得有個咁樣嘅 conversation 講過嘅，跟住話就係成張碟我都會做情歌啦，一係唔做，一係就做晒全程，即係全程。係啦，當時一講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好興奮嘅。你講堅嘅，我以為你係個我因為我唔知你係咪即係譬如我喺我嗰度，我聽 C AllStar 一定睇下今次你哋會講啲咩社會現象先咁樣，即係我以為你哋會全情歌，當然唔係抗拒啦。我哋因為我哋真係突然間好新鮮㗎嘛，喺我哋身上出現。唔係因為2年，即係佢講就算1年後會做咧，我哋嗰陣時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因為終於唔係下下都唱社會啦，唔使咁可唔可以唱翻啲情歌啊？啲嘢終於有啦，咁今次真係好開心。即係跟住社會、跟住時代走係必須嘅。咁但係我覺得要剖白自己內心世界嘅感覺咧，即係跟住我哋走都係必須嘅。係有陣時真係要透過歌曲去表達嘅。同埋我發覺咧個社會氛圍咧，有時你講好多社會性嘅嘢，係大家都會好觸動到咯。但係咧個氛圍係需要放鬆嘅，我覺得。其實香港人更加需要嘅就係一種放鬆嘅感覺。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做啲愛情嘅歌去等佢抒發到你自己心靈嘅嘢，咁你都可以過得開心啲咯。嗱，咁其實咁講，我又想問多啲啦，即係嗱，我聽你哋即係訪問啊，其他做啲即係文字嘅記者訪問就話，失戀嘅專家嚇，即係唔係專家啦，經驗比較多啲一個就係咪你啊？阿超峰。佢哋我都每個人都唔同故事嘅，唔係咁，不如大家數下邊個失戀失得最多次數？你叫專業失戀30年啊嘛。阿安仔都有30幾次啦。你同邊個30幾次？呢排做得多啊，都變咗30幾次失戀啦已經。你有冇咁濫啊你啊？再做一次訪問就生一次戀。嗱，濫呢個字就比較，呢個字就比較 negative 少少。有冇咁大愛啊？咁經驗豐富啫。唔係因為講情啊嘛，情有好多情懷嘅。咁啊，先講失戀先，呢首叫失戀啦。你哋首先失戀，即係C AllStar幾位？因為我好少同你傾呢啲嘅問題，通常你講歌啊，講社會現象啊，因為佢勁講情就講情啦。你哋通常失戀嘅時候咧，即係俾人飛啦，或者飛人啦，係邊樣多㗎？
阿 King 係邊樣多啊？阿 King 係飛人定俾人飛？唔係，首先你有冇人係未拍過拖㗎？哦，有拍過，大家都有拍過，大家都有拍過。唔知喎，阿 Jason 冇講。點唱歌？如果唔係，我話死咯！如果我冇拍過拖，但係我要唱專業失戀30年嘅話，喂，我都唔知你去邊度。我都唔知呢樣嘢咧，你哋就要搞清楚。好沉重啊！嗱，陳慧琳，我同佢傾偈嗰次，佢唱好多即係愛情歌、失戀歌。佢由頭到尾得嗰個啫嘛，佢都話自己愛情經驗係貧乏㗎。咁可能係因為佢個失戀，即係佢個相戀經驗唔多，但係其實可能佢深度好，同埋可能佢聽好多故事啊，係啊，咁就都有對知埋都有啲啩。即係你哋而家全部都拍過拖啦，即係有拍過，有晒經驗啦。好嘅，你哋拍拖係俾人哋飛多定係飛人嗰個多啊？阿 King 先，好難講嗰個。你多唔多先？其實半半啦，一半。O K。唔係喎，但係我聽安仔講咧，佢話咧即係譬如我飛人咁樣啦，即係我都算失戀嘅喎。咁梗係啦，當然啦。你失戀開唔開心啫嘛？有啲人開心㗎，哇！終於飛咗去啦咁樣。係咪？咁所以冇所謂啦，飛人又好，俾人飛又好。咁你都冇答到我問題。嗱，呢個一半半啦，係啊，半半。其實你咧幾時咧？我係飛多喎，真係。你真係飛人多嘅。係啊。O.K. 你證明你應該好開心嗰啲嚟嘅，唔係好開心㗎，我自己都唔好受㗎。係啊，其實飛人，但係你肯講，真係唔好講開心啊呢樣嘢。如果我開心嘅話，好多人鬧我啦而家。唔係，其實飛人咧係有啲嘢係，即係你自己都會覺得。其實唔啱或者唔適合，不如趁早地。但係其實我欣賞阿 Jason 你話你飛人咧，即係唔好話飛啦，總之你出聲嗰個啦。係，其實應該主動。係啊，其實係好㗎。同埋我覺得即係有時一段關係入邊咧，即係去到某個狀況咧，係爭在邊個講先咯。咁所以邊個做衰人？有時兩邊咪死唔做衰人，咪拖一路拖住。係啊，咁大家只會叫佢浪費嗰個青春咯。踢波咁樣啫嘛，有時都係等佢埋門一腳㗎啫。係咯，係啊，喺度猜嚟猜去冇意思，我覺得。係睇你打前鋒，愛情都一樣。俾一龍門一直手一直手。我試有一次，我好少講呢啲嘢出嚟。我試有一次係我提出嘅，因為頂唔順啊，真係頂唔順。我講完之後，對方話：好多謝你講，係真係解脫咁，真係大家都係解脫。即係一台咁好灰啊！即係主動提出新歌，其實仲灰啲。都唔係，之後真係做翻好朋友，即係話大家唔好再係啊咁關注。你兩個咧，阿超峰就。次次俾人飛噶嘛？你係嘛？唔係，係初戀啫。係啦，如果要講之後嗰啲全部都唔係，顛倒晒你啲價值觀。其實我比較拖泥帶水啲嘅。喺一個即係如果要談戀愛咧，我係好麻木嗰隻。你應該好大篇幅會講嘅。咁我哋聽新聞先。一翻嚟咧，再都播新聞嘅喎。喂，即係點啦嘛？聽新聞啦。OK，點鐘。自助餐，悉隨尊便，音樂盛宴。對上一次我見 C AllStar 咧，應該喺電視台。冇錯。係啊，盧國沾嗰個即係冇錯。係樂壇磁性，坐翻埋啲先，好遠啊！你把聲啊，咁啊，得咁遠嘅。其實我想問你哋將會都喺嗰個 concert 度係會唱歌噶嘛？會有，冇錯。但係你哋識，即係講真啦，因為你比我再年輕啲啦。我其實已經係盧國沾填一詞大部分，即係嗰啲最 hit 啊，最嗰頭我都算係水尾噶啦。你哋其實識唔識佢嘅歌啊？或者有冇聽過佢啊？懷念過去。唔係因為啲啱嘅安仔講得啱，因為膾炙人口。係。基本上你冇一個年齡層係唔識噶嘛，盧國沾嘅歌。咁所以我哋一定會識嗰啲歌先啦。咁隨之然就係嗰日都見到梁柏堅，甚至乎之後都有同我 Y 即係見過面，都有傾。即係佢哋兩個都係我哋呢一輩嘅好好嘅詞人。咁而佢哋對盧國沾嘅評價係極之高到一個程度。係佢兩個好照顧盧國沾粉絲嘅。係啊。咁所以我哋真係好希望即係透過呢個即係 concert，我哋即係追溯翻佢嘅好嘅東西。睇下可唔可以陷入嚟呢個時代。我記得嗰陣時聽每當變幻時我喊啊，我記得係。你細個已經，我唔知點解中學嘅時候有聽過啦。咁去到即係嗰陣時又有電影啦。再一次將呢首歌再帶俾大家。所以但係嗰陣時細個嘅時候唔會理係邊個填詞啊，唔識啊呢啲樣嘢㗎嘛。細個淨係知歌星係邊個啫嘛。你有時我哋好膚淺，念口簧咪少少苦菜等於激勵。咁所以我嗰次去我哋嗰個節目入邊，跟住聽，咦，原來呢首又係佢嘅。咁你聽阿芬妮
嚟現場唱，你咪好感動嘅。好感動啊！佢自己都感動。係啊，阿芬妮自己都喊，係啊。咁啊，希望喺good show 啦，講唔講得當晚你唱咩歌㗎？仲未 confirm 啊，仲喺度睇下揀緊。講翻你哋嘅專輯啦，專輯就遲啲推出啦。咁啊，有冇計劃將專輯幾時會推出呢隻純情歌嘅？因為我成日點解要將個停頓位咧，即係要純情歌嘅專輯，因為唔係好純情咁唱嘅歌出嚟，而係呢首歌係齋嘅情歌，咪都啱嘅。我哋係純情嘅歌咯，係啊，我哋驚飛過你度啊，純情歌兒啊，純情歌。幾時會出啦？應該預計就年尾出。年尾出，冇錯，大碟嚟嘅純情歌，純情拉麵歌。哇！呢個朵真係正喎。喂，唔係喎，因為上一隻碟生於斯咧，你哋就差唔多喺碟裏邊，差唔多大部分歌都 plug 晒嘅，即係全部都派到第6首啊，第7首啊，係啦。呢一隻碟你哋嘅計劃會唔會係嗱？呢個專業失戀30年就係第一 plug 啦，會唔會都係咁樣啦？一個月嚟，而家6月一首，5月派嘅其實5月派一首，跟住7月一首，8月一首，會係點樣計劃？有冇暫時？Go with the flow 啊！如果停落喺榜度，梗係唔派新歌住啦。我死拖未到冠軍嗰陣，去到10月都唔派第2首係嘛？唔係，即係 Go with the flow 啦。做碟嘅，即係出碟嘅時間都係咁啦。咁但係真係都希望今年一定年尾點都要完成佢咯。而家 so far 錄咗幾多啊？而家錄咗足足有1首噶啦，好多。就係而家我揸住呢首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其他歌係有 concept 嘅，咁但係可能一部分可能仲收緊啲 demo 啦，咁所以大家其他唱作歌手咧，或者大家有作品嘅，可以俾你哋，係啊，可以同我哋傾啊，係關於即係你覺得係好啱我哋情歌，諗起如果我哋4個唱好啱數嘅話咧，就係歡迎係交歌俾我哋去聽。OK 喎，其實即係而家有咁多即係創作人，有咁多 singer-songwriter，咁你4個自己今次有冇寫㗎？有嘅，交咗未收錄啫嘛，長期都有寫，交咗未得。邊個係阿 Sir 決定 pass 唔 pass 㗎？即係阿簡啦，咁係揀監製㗎嘛。同埋我諗今次嗰個專輯，我哋嗰個大嗰個主調都係玩緊我哋復古啊，或者係你話 90s 啊，即係一啲嘅everlasting 嘅 love song 呢個方向嘅歌。咁所以我哋都要花啲時間。如果真係要作到呢一類型都唔容易啊，唔容易，真係唔容易嘅。即係講就好容易啊，但係真係要寫到出嚟嗰種感覺，其實唔容易嘅。咁好啦，咁啊講愛，因為今次講愛情啦，即係我成日講純情歌啦嚇，我知會有你喺你眼中咧，其實有乜嘢會包含喺裏邊㗎？即係嗱，我知而家好多 concept，未實質上面有第2、3、4首咁樣啦。愛情大家諗到嘅一定係一男女，即係咁就結婚生仔共諧連理，咁呢就係情啦嚇。咁仲有啲乜嘢你覺得暫時 so far 你想擺埋落去喺你心目中嘅情，包括啲乜嘢咧？一男一男啦，一男一男，一女一女啊，一女一女，或者2男2女咯，可能係2女1男。2女你哋難寫啲喎，2女2男啦。係啦，係2女2男，2女2男存在㗎嘛，4人遊咯，4人遊係咪愛情咧？其實。我其實成日都諗下，唔緊要啊！而家晏晝只要戀愛過，你有付出過愛，嗰種已經係叫愛情噶啦。但係嗱，你頭先一定要你真係我哋拍拖啦，唔係一定拍拖噶，因為我最近收嗰啲失戀故事咧，好多佢哋話自己失戀啦，但係其實佢哋都係未戀先失嘅，其實你都冇同嗰個人一齊，但係其實你個心裏邊，其實嗰個人喺你心入邊個位置好重，你好裝載佢，咁所以其實當佢離開咗陣時，你都覺得自己失緊戀嘅。咁所以就係睇下嗰個人喺個心入邊，其實係裝唔裝載，係影唔影響你嘅生活咯。哇！呢一 part 其實好鬼 touch 嘅，即係你話未戀先失嗰樣嘢。係啊，即係有啲咧，你譬如對佢好有好感，即係我當對超峰有好感，但係其實明知超峰對我冇感嘅，又或者係我成日好主動打俾佢，佢又唔覆啊唔理啊咁樣嗰啲，其實嗰個心其實都好割㗎，即係好刀割嘅，係啊。但係其實你嘅付出係同相戀嘅程度係差唔多，一樣，只不過對方冇拒絕你啫嘛，係啊，單方面啫，唔係打乒乓波咯。係啦，係對住埲牆。其實愛情就係打，其實愛情應該係逼球嚟，呢個係逼球嚟，但係呢個打係啊，唔係打乒乓波啊，冇得交波。愛情就係要交波嘅，呢個愛情單打呢個。愛情單打係我啲新歌嚟，呢個係新歌名。喂，但係你哋點處理失戀咧？你首叫專業失戀30年。
阿 King 你講先，你點處理？因為你都話一半一半，頭先話飛人啊，俾人飛咁樣。係咯，頭先咪講緊啦，超風嘅點解冇咗嗰件事？啊，一瞬即逝㗎啦，係記得好嘢喎，真係記得呢件事啊！有時得做，我喺度一直等唔到。咁我問佢先啊，阿超風冇所謂㗎。講翻先啦，你就話初戀俾人飛啦，咁跟住咧？唔係而家飛人，唔係你問我話飛人多定俾人飛多？我自己即係我就形容我嘅即係我嘅愛情觀係好太感性啦，有陣時即係我唔會用。你話你拖泥帶水喎，少少㗎都，即係唔係我諗未必去到拖泥帶水嘅，係但係死唔講啫嘛。係咯，我會選擇。我唔希望去拜拜人嗰個嘅好多時，但係你會唔會做到嗰種態度係即係明知你係唔中意㗎啦？因為有一啲真係用過嘅，大家即係唔覆佢電話啊，即係冇講分手兩個字，但係唔聽個電話啊，出嚟唔出啊，唔得閒啊，即係盡量就避免接觸，咁啊等佢 understand 算。你唔會，你照出。我寧願即係如果真係真正相戀一齊拍拖，我唔會咁唔清唔楚嘅，直接面對係嘛？係啦，我會面對，但係個時間好長咯，或者我耳仔好遠咯，係對2年咁啊，一齊啦咁。但係我唔會，即係你係溫水煮蛙式分手嘅，咁啊慘啦真係。拖好耐，所以咪拖好耐咯。我嗰啲即係咪會糾纏啊咁樣？你咁我就嘥咗人嗰2年時間，我嘥咗自己嘅都。係，我唔會去諗自己，我係諗人。我唔會去啱嘅，係咯，啱嘅，唔會嘥軍糧啦。但係我覺得即係係咯，都要 try 㗎嘛。我覺得即係都要嘗試。你就反而咁你行唔係好似 Jason 咁樣，一刀話斬，我唔中意就不如分手啦。我希望試到啦，第時。你係唔想做衰人係嘛？係唔想做衰人，亦都唔想大家好唔開心，不歡而散嗰隻啦。你 so far 嗰啲可唔可以做翻朋友㗎？so far 有啲得，有啲未得，係啦，未得，我覺得處理緊應該會得嘅。佢分手分2年啦，咁係啊，要積3多好多花我都未處理啊，仲喺度打。因為我覺得係啊，即係要真係有啲又答啲又計落。佢丁打咩先？係啊，要去律師樓問下先。係啦，揾人幫手 audit 下先。會計師，咁你點啊？即係嚇，我有啲似㗎開頭嚇，我都係有種拖泥帶水，我唔肯面對。係，我記得嗰陣時初戀我係淡然無疾而終，我又唔揾佢啊，咁啊，你招一定用過㗎，即係嗰陣時係初戀，我估唔到佢冇用過，我真係用過呢招，即係唔 call 咪算咯。跟住就之後就有啲關係就知道覺得唔可以再嘥對方時間啦。係，因為我成日覺得女人個青春始終係比即係係。有黃金時段同男人嘅黃金時段係唔同嘅。嗱呢啲唔同啊，佢諗自己嘅，佢話佢都有。佢都有，佢兩邊都有，佢兩邊都有。你就諗人哋嘅，先諗自己，後諗。即係我覺得，唔好再搞到嗰個 mood 或者嗰個拖泥帶水到一個位係咁唔好睇，難睇係，甚至乎係唔會做到做翻朋友嘅。咁我所以就想之後有啲關係就覺得唔啱就快啲講啦。你全部 friend 嚟嘅，會唔會啊？即係而家係啊，做到朋友嘅，做到朋友。OK， 好，阿 King 咧可以問你啦。而家聽完佢講之後，講咩嘅？做唔做得翻朋友？做得翻朋友？有啲做得翻，有啲做唔翻嘅。做唔翻，做得翻嗰啲我好明啊，即係大家即係再見小朋友啦。做唔翻通常係咩原因啊？做唔翻係因為好煩。可能即係即係嗰樣嘢係，其實大家喺一齊嘅時候已經好多拗撬或者乜嘢噶啦。咁再分咗嘅時候，其實係不如大家去翻自己嘅生活啦。即係唔好話，即係如果因為大家一起喺埋一齊咧，就算唔係情侶做翻朋友咧，都真係會好多拗撬嘅。咁所以就最好唔好做啦。你會咁樣噶？會㗎。我成日即係。有啲時候即係點解我選擇不如分咧？就係分咗之後舒服好多啊！你冇嗰個咩男女朋友即係情人咁規範咗自己，係啦，冇咗包袱啦，你唔同我煲高食。當你唔再係呢一種咧，你做翻普通朋友，其實反而唔錯㗎喎。相信咗，唔係㗎，你唔係㗎，因為可能即係大家都有啲執着嘅。即係為自己一啲執着嘅，而嗰啲執着係唔會變噶啦，係啦，唔關朋友嘅狀態，唔關關係事啦，係啦，就算朋友都會係咁噶啦，即係咯，即係係啦。咁最決絕嘅阿 Jace 咧，你
係做好多都做唔翻朋友，真係認真。係咪因為你出聲講就冇噶啦？即係佢就覺得衰人嚟嘅，咁就冇朋友做定係點咧？一嚟啦嚇，一嚟可能因為始終我出聲講，好容易會，但係其實唔係出聲講嗰樣嘢嘅，係可能係建立出嚟，可能有啲人會覺得。我咪玩緊佢咧，咁之後，但係我又唔會同你解釋，其實咁樣我唔係玩緊你㗎，咁但係有時我就係講一句不如分手啦，咁然後就冇之後嘅 conversation，咁之後就冇再解釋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啦，所以就會停留咗喺嗰一格嗰度，然後有一啲係做唔翻朋友，係因為就係 let's say 可能係佢非我咁樣，我會覺得呢個人係好重要嘅，咁係重要到係我係唔可以冇咗你，但係你已經飛咗我咯，如果我再封個頭埋去嘅話，咁其實我自己會再傷嘅，所以佢通常被飛嗰個咧就會選擇即係自動地去退出，而唔會再去揾一個人，所以咧就係朋友做唔成咯。哇！即係其實每個人咧嘅嗰種失戀哲學嘅都唔同。如果咁樣啦，即係結束我今日訪問，一陣間我就播你歌曲《專業失戀30年》，有4個喺度啦。C AllStar，我而家問你哋嘅失戀哲學金句，唔使講太長嘅，但係喺你心目中。究竟係一回乜嘢事咧？嗱，最多平時最容易講嘢成嘅一定係阿超峰啊，同埋阿我失戀金句啊！失戀金句或失戀哲學，你真係覺得我戀愛水咁啊！係啦，超峰先啦，你嘅失戀哲學係嗰句金句會係啲乜嘢咧？屬於你嘅，繼續諗啦，做訪問繼續諗啦，唔通即係下下都傾傾。阿安仔先啦，你。其實每個人都有一句嘅，冇金句，有冇金句？有冇金句？阿 King 有冇邊個？字面失得起先精彩咯。你講多次。能字面失得起先精彩。呢個幾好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呢一句咧，呢一句曲得好啊。呢個歌詞用得好，歌詞。你哋咧？我嚟啦，係，你哋都冇嘅。即係愛情呢樣嘢，有時唔能夠去擠落去每個人心入邊嘅某一個好重要嘅角落。但係愛情其實係一個滋潤劑嚟當佢，其實佢能夠喺你嘅一個人嘅皮膚嘅表面入邊咧，就進行一啲滋潤。雖然入唔到內心，但係其實呢樣嘢呢個滋潤係即係好似女人化妝咁樣，或者女人係保濕咁樣。其實每個人都會需要呢樣嘢。咁但係失咗喎，你講愛情咁失戀咁點咧？失戀其實咪就係要揾愛情滋潤咯，即係意思就係，你兩個安仔同埋小鳳，安仔先，不要害怕愛情，因為當你我講完㗎啦，因為當你失得太多嘅時候，你會可能多咗好多防護罩，或者越嚟越驚愛情呢一樣嘢。但係其實我相信每一個人都需要愛情，所以大家唔使害怕愛情啦。我承上去啊，我好認同不要害怕愛情呢個觀念。咁至於我係覺得除咗不要害怕愛情，亦都要需要同自己講你要去，我唔記得咗添，突然間唔記得咗嘅，我哋心白咗，突然間唔好害怕愛情，係跟住咁係啦啱，每一段愛情你都要談，仲要好好去談，因為每一段愛情你唔好問結果，只要知道咧，段過程係認識自己嘅其中一個步驟啦，係啦。非常好，其實大家都即係好用心去話俾我知你嘅，即係覺得失戀係一回咩事。我覺得失戀係一個結束，都係另一個開始嚟嘅，有另一個愛情嚟緊㗎啦嘛。今日多謝晒 C AllStar，Thank you。